好大隻啲白鴿，好肥好肥好肥，隻成斤重嗰隻，嚇！哦，爽啊，爽！飛啊飛飛飛飛飛，非常之漂亮，好大隻好大隻。君哥啊，誒，君哥，早晨啊！早晨，夠斤兩啦。係啊。冇熱痱而家都，因為遲啲熱啲咧，熱痱出嚟嗰啲啊要留意。皮光肉滑，而家都 OK。一斤梗係成斤15兩，呢隻輕啲，呢隻輕啲大啲。呢隻15兩啦，呢隻。哦，我哋執晒。好厲害啊！我哋餐廳100幾年歷史都係咁，啲師傅都係佢其中工作一部分，就好似曾師傅做嘅一樣嘢咁，都係一定要去街市。你要去街市買嘢，你先可以做師傅呢個位。初戀成日就係隻乳鴿，我同我啲仔啊，同我啲太太講翻㗎。我以前要同啲白鴿嚟 kiss， 啊而家先同你咋咁啊？佢咪笑啦。初吻乳鴿咧，我第一次做嗰陣時已經係30年前㗎啦，17歲未夠咯。含啖水，含啖嗰啲飼料，咁餵落去，等佢成日都飽，咁佢個人咪肥咯。Oh no！ 初初入太平館嗰時係400-800蚊一個月去餵乳鴿，嗰陣時我哋劏乳鴿咧有100蚊牙膏費就係咁啦。第一次初吻乳鴿嘅感受咧就係好，即係好難形容啊！好核突啦，覺得佢即係同隻白鴿含住啖水咁同佢 kiss 咁，就係有少少反胃。整下咧就用個衛生署就唔俾咁做，所以就唔使啦，唔使就已經一天都乾晒啦，係咪？首先等我呢個煲嗰度嚟。做下 massage 先，呢個係最基本嘅動作嚟㗎。等佢啲骨鬆啲啊嘛。我等佢飲一飲嗰啲油先，飲一飲嗰啲油，等嗰啲油固定咗啦，咁我哋先之後再擺隻乳鴿落去。即係攞起上嚟咧，佢輕身咪熟咯。你出邊嗰啲乳鴿咧，佢係整熟咗先翻熱噶嘛。去太平館嗰啲乳鴿咧就係生炸噶嘛。得，係啊，要等。係旺咗好多啊！真係旺咗40%都有。我諗啊，係因為嗰日鄭少文咧同阿許志安嚟咧，所以好多 fans 咧就話佢哋食嗰樣嘢，我要食嗰樣嘢，打電話佢坐邊張台，我要坐嗰張台喎。4個5個5個。我唔覺得辛苦，我哋都會 enjoy 呢個工作㗎，應該冇問題。你同我打3，即係要講係要開心嘅。嗱，我出去換個餐牌。收工啦，飲杯水啊！飲杯酒先啦，收咗工咧，我就翻上 staff quarter。咁為咗工作，我就家人都體諒我嘅，因為呢幾廿歲啦，咁你有份工已經好開心啦。咁啊，太平館咧中意嗰啲 loyalty 嘅 old man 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咪選擇太平館餐廳嚟做咯。咁佢對我都好好嘅 benefit 啊、housing 啊、medical 啊、transportation 都有津貼俾我。其實呢部機咧喺當時嚟講都好先進嘅，啲 waiter 接到單咧，將啲單寫咗之後擠喺度，佢自然咧
又有風吹咗佢入廚房嗰度。啲廚房啲師傅咧就好快脆，就睇到嗰張單。小白加3隻，碎片雞有1碟。早10年啦，如果你嚟我哋餐廳食飯咧，你就會聽到算盤聲，啲嗒嗒嗒嗒嗒嗰啲算盤聲喺度。因為你俾個計數機咧，嗰個老伙計咧反而唔慣喎，佢覺得我打算盤嘅速度仲快過計數機，好清楚佢哋係已經係跟唔上時代㗎啦。但你明白到哦，但係佢哋個思維係咁樣咧，你要俾時間佢哋。家族嘅傳統生意咧，就一定係會比較會講求係人情啊，講求呢啲個傳統啊規矩會比較多啲。我本人個性格咧係比較急躁，特別後生時啊，即係覺得啱咪去做咯，點解要等啊咁？明明你知道你唔啱㗎啦，點解我都要就你咧咁？後生時就一定係咁嘅。喂，好，好，唔該。坐。齊晒。睇住。幾靚仔喎！就呢個得啦。影相啦。嗱呢啲飯就得啦，好爽身啊！啲飯炒都幾好，爽啊嘛！你睇啲飯就得啦。乾身得嚟咧，佢係硬嘅，即係好似飯焦咁樣。嗱，都係咁淋高晒，睇唔睇到啊？高空法立體感都係全部淋高晒佢咁樣。以前咧就會咁樣放嘅啫，啊咁羊扒、豬扒啊咁都係咁樣放喺度。咁而家咧將呢件嘢咧咁淋高佢，咁睇上嚟咧嗰個層次感啊、立體感咧就會強好多。同埋一睇咧，你已經覺得呢碟嘢好就好，將味道都已經覺得啊好食喎，咁已經有啲咁嘅感覺喺度啦嚇。即係起碼見識下人哋啲嘢啦，試過翻去咧，自己都應該有啲靈感嘅。啊，影幅相啦，影相。阿爺嗰代根本冇呢啲嘢睇，阿爺嗰代全部餐廳都唔會咁樣嘅。百年老店都要跟住時代嗰個步伐㗎嘛。佢出到嚟試餐咧，咁真係可以睇下人哋嘅做法。佢哋親眼見到人哋咁樣做，親自試到，咁我要求你咁做嘅說服力會強好多啦。事實上好多老師傅咧，佢真係細細個已經睇住我大，可能佢一句説話就係我食完咗我哋食飯咁，或者我出嚟廚房做嘢時你都仲未戒奶咁，即係可能有啲咁嘅心態喺度啊，咁呢個好正常嘅。老字號咧係一個優勢，亦都係一個包袱嚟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老字號咧有好多框框喺度咧，你唔係可以隨便去打破呢啲框框，或者跳出呢個框框。嗰個時代唔同咗啦，所以你見到每一碟菜式就唔係淨係全黑色啦，都會有啲彩色嘅元素喺入邊，咁都係個市場嘅需要啦，我覺得。呢個就係嗰個蝸牛焗豬扒飯咧，就係我哋比較創新嘅意念做出嚟嘅，推出咗大概都係2年到啦。特別法式蝸牛咧，就係好傳統嘅西式嘅做法。但焗豬扒飯咧就係好傳統嘅港式做法，我將兩個做法 combine 埋一齊，結合埋一齊，咁啊既有新嘅意念，但係有舊嘅風味。你一講到話會成咁多代人睇住，所以你話你做我呢家做生意冇壓力就假嘅係嘛？呢始終同一般而家你自己創業唔同啊嘛？呢個始終都係有一個即係有個祖訓喺度有佢哋嘅精神喺度咁樣啊。爹哋都會經常會同我哋講翻一啲之前歷史發生嘅嘢。上個世紀嘅20年代啦，國民革命軍北伐。接受呢個蔣介石嘅檢閲啦、訓話咁，跟住就即時就出發。咁我哋餐廳當時咧就接咗呢個過萬份點心到會呢個生意，俾一班軍人為佢哋送行。
咁個點心好似而家啲便當咁樣啦。就因為當時蔣介石係廣州太平館嘅屬下，咁好多廣州嘅軍政界嗰啲名人亦都係我哋嘅屬下，咁所以佢一想首先就諗到係太平館啊，太公嘅年代，經歷戰爭嘅年代嘅時候，曾經都經歷過嗰啲風浪咧，比而家我依代人嚟講，我哋算係風平浪靜㗎啦咁。太平館咧，點解叫太平館咧？就因為咧喺1860年咧，我阿爺個阿爺咧就喺廣州太平沙呢個地方咧就開始咗第一間餐廳，因地取名，所以咧就叫太平館。150年嚟咧，我哋都經歷咗好多風風雨雨，對於我哋嚟講咧，乜都可以改，唯獨太平館呢3個字咧，我哋係絕對唔會改嘅。150週年真係好難得。經過咁多代，既然使命感喺自己裏邊咧，佢又唔想話將自己家族生意咧，真係喺佢自己手裏邊搞得唔好。佢希望一樣發揚光大落去噶嘛。咁仲有一路以後幾代噶嘛，所以呢啲咪佢壓力。我個仔脾氣本來好好嘅，又好孝順嘅，但係接咗家族生意之後咧，可能係壓力大咗啦。事實上真係壓力好大。咁所以就凡親有壓力嘅青年人嚟講咧，脾氣暴躁一啲都難免㗎啦。我幾十歲人幫唔到㗎啦。見過行冇啦。自己決定入嚟做咧，就預咗咧，就可能即係呢一輩都係幫自己家族手㗎啦。困局就視乎你點睇啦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哇好有理想啊，覺得有少少浪費咗自己嘅才華咁，但我又唔係咁有才華嘅人，亦都唔係話咁叻仔，所以我覺得喺鋪頭做翻呢個自己有興趣嘅工作咧，我都覺得已經係好滿足感㗎啦。